哇！如果唔知啊，以為我哋屋企係唔係以為呢度係準備出單啊，做外賣啊。係呢啲全部都係今日嘅叉燒。斬大嚿叉燒。你阿媽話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啊！真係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啊！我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！終於咧，我哋就可以出嚟食嘢啦。之前由12月食完燒賣之後，去到依家今日咧，都已經就快月底啦，過年啦，要冇出嚟玩過，因為真係留喺屋企多啊。咁啊，而家啊好啦，見緩和翻少少，就出嚟食叉燒啦。今日咧，除咗食叉燒之外咧，我哋就會試埋燒肉，順便啦買埋啦。燒臘鋪咧就冇理由唔試下燒肉㗎。同埋咧，我哋幫襯嘅鋪頭咧就唔會話去啲酒樓啊、酒家嗰啲嘅。雖然咧知道多倫多有啲酒樓酒家做嘅燒味咧係好好食㗎嚇，各位心知邊間啊嚇，即係邊幾間啊？有啲餐廳都話好食嘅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哋就唔會試嗰啲，我哋淨係試嗰啲咧獨立嘅燒味鋪。呢個喺疫情咧底下咧，除咗Costco 啊嗰啲咧 grocery shop 要排隊咧，其餘要排隊嘅地方就係竟然係燒臘鋪。有條隊喎，啱啱開門啫嘛。好，呢個係16街聯發，16街 Leslie 附近嘅聯發。咁啊，我嗌咗話半磅半肥瘦，半磅嘅燒肉，佢啊撈埋一個。好啦，我而家試下先，邊有半肥瘦啊？睇落都唔係好似啫噃。其實有啲柴嘅皮咯，唔係好半肥瘦，全部都係瘦嘅。係啊，16街聯發。個樣好靚仔，係咪？呢個？係啊。我細佬就中意食咯。哇！柴皮。係柴皮。大塊皮。啊！但係好明顯有好多蜜糖喺度。嚇！好明顯係好多蜜糖，但係口感真係哇！奇差口感。好，試下燒肉先，連皮食。有冇一個啱啱出爐㗎？我見佢。燒肉好食，好脆啊！佢啱啱做起啊，冇辦法，因為咧開工冇幾耐，我見佢釣隻豬出嚟啊，燒肉好食，不過豬味一般。個豬肉啊，係啊，隻豬肉咧唔係話我食過有一啲係好鮮，即係香豬味啊。呢個係一般豬味。聯發，哦好嚟聯發。OK。哇！火聲啊！但係好厚，有啲韌。即係唔鬆化。係。你咧？越食越鹹咯，開頭第一啖冇乜嘢㗎，咁哇好鹹，唔知點解。就點啊？仲有冇嗒口感啊？都鹹啊呢個。呢間錦香啊，喺Highway 7同埋呢個 Leslie 附近咧，嗰度咪有間麥當勞有個 Shell 油站咧，麥記隔離啊。佢咧，我叫佢半磅肥叉，半磅燒肉啦。佢係咁切，佢俾咗2條叉燒，然後同我講咧都1磅，即係我唔知佢係特登切多俾我哋睇下，下面係另一條嚟嘅。Basically 其實佢可以斬一條俾我得咯。好紅啊，同埋佢啲顏色咧，唔似係嗰啲南乳天然嗰啲顏色啊，似係嗰啲色素啊，比較腍啦，有咬口，有肉香。呢個係咩嘢啊？睇落錦香啊，好紅啊！好恐怖。係啊，我中意個色水喎。你中意啊？我中意做嘢。你又中意假色啦，又中意啲嘢咩水假嘢啊！中意唉。
我覺得半肥瘦功能，但係嗰啲咧就好似好瘦咁。點啊？嗰邊有但係肉感 OK。肉 OK。你食緊嘢咧，講嘢要特別咬牙，即係咬字清楚啊！你再講多次。肉質好，味道一般啊。同埋我見佢咧切燒肉嗰陣時咧，佢切咗之後咧，佢係首先嗱睇住下，佢皮你見佢啲皮咧嗱，見唔見到我甩晒？佢唔係黐住啲肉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切嗰陣時咧，佢同我每一嚿都斬開嗰個肥咁樣斬甩咗，所以咧佢係斬甩咗個肥之後，俾翻個燒肉我，再俾翻個皮我。中意食肥燒肉嘅人咧，對唔住啦，你啲肥唔見晒啦，即係我係幾中意食。你可以同佢講㗎嘛？佢，但係我唔知佢會咁做啊嘛，係咪啊？好，試下燒肉先。好鹹，個皮都冇頭先聯發好食，聯發個燒肉好食。我覺得個肉好靚喎，咁喎。但係嗰邊係唔靚嘅。係咩？唔係啊，半肥瘦幾靚啊！我覺得又咁你食啊？我又要我攞去，我又要買關子又好水潤。拿去。哇！呢個皮熟到雖然咔咔聲都有啲硬痛。係啊，好脆但咬唔開嘅。係。我覺得好鹹啊！下面嗰嚿肉就好鹹。你越食越鹹係咪哇，啊？好鹹係啊！我俾你請咗。有冇半磅叉燒半磅燒肉賣啊？有。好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呢間咧係 Highway 7嗰個聚香園啊，誠實嘅老闆啊，半磅就係半磅啊。哦，咦，顏色咁得意嘅呢個燒肉，試下先，好少瘦喎。燒肉，係啊，跌咗添。睇落好肥啊！係啊！你嗰嚿啱啱肥，我呢嚿成嚿都瘦。我呢嚿瘦肉，你嗰個肥肉，你睇下。好似食臘肉咁咯，我覺得個感覺。瘦肉。即係一係肥，一係瘦。嗱，睇下我呢個肥，好似食臘肉咁啊！OK。我覺得我覺得佢，鹹我食嗰嚿係多肥咯，但係個脆皮我覺得佢幾好喎。鹹啊！對我講鹹啊！但係我食唔到佢真正嗰嚿肉，我食咗嚿肥啊，所以又唔係好鹹喎。叉燒啊！我都冇啊，嗌佢肥叉。咩事啊？出咗咩問題？鹹啊！鹹啊！睇到知。好，而家係食咩啊？聚香園啊嘛。係啊係我覺得佢就係咁樣望啦，已經好我覺得營養不良。好乾喎。乾。但係我不嬲中意食佢嗰啲叉燒，不過唔係呢隻叉燒。望落去營養不良，但大隻係揀㗎。口感好 OK。貴啊！嗰隻。冇講，佢冇介紹嘅，喎。佢冇餐牌冇嘅。佢黐晒牆嘅嗰啲。呢個 OK，呢個肉感我聚香園 OK。係。First Markham Place 真係誇張啊！次次嚟次次嗰條龍咧，睇下嗰條龍。聚香園咧同埋中記咁，我哋買完啦。呢兩間長青鋪咧喺 First Markham Place 裏面，成鬼日有人排隊喎。咁我哋各自都買咗一份啦，嗬。咁啊，中記咧就肯同我哋半磅半磅。啊，聚香園就話燒臘鋪冇燒肉冇半磅啊，咁就俾咗好大條我啦。我心諗又係啦，即係通常都係呢啲手法啦，即係呃你要多啲咁咯。中記排咗好耐隊嘅中記。唉，顏色啊，好啲，真係半磅啊，點會冇半磅賣啫？真係啊，唉，有翻啲肥啊，唔差喎，好食喎，有對比啊嘛？哇，好有比較啊嚇，試下燒個皮啊，爽啊，索。香皮啊！你嗰個，你啱啱夾咗嗰個兩塊皮啊呢度。
但係聽落好脆喎。咩啦？我哋自己唔好想要。好滯啊！都幾脆下嘅，不過都係有啲我韌咁樣都聞到到陣豬味啊！聞唔聞到有陣豬味啊？中豬味。係咯，聞俾你我得頭中豬味同中女味有冇分別？啊個皮 O 個皮好喎，但係就係隻冇豬唔好食醃料味，。冇醃料個皮個口感好咯，係冇乜味。 ，crunchy 係嗯 OK，冇味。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想食呢塊。有冇？你係同佢講要肥叉係咪啊？係啊，肥乜鬼啊？咁如果我話半肥瘦咪仲大鑊？真係唔知啊！我覺得其實咧不嬲都係啊，揦起邊條啊就整㗎啦，根本就唔會理肥定唔肥。有啲肥。個肉好啊！哇，有豬味啊！即係唔係好似啲柴皮豬啊、冇味豬啊、鹹豬啊咁樣，佢有肉香，不過略帶甜，好甜啊！一啲係鹹咗就一啲甜啊！呢個甜。我想要呢嚿。個色澤 OK 嘅，我覺得。呢度搖晃。係太飽啦，去搖晃下咁肥瘦都恰當。鹹咗啲啲。個味差，但係質感 OK。裝埋一齊都得㗎啦，唔要汁啊，唔該。味香園嘅叉燒，係講夾一嚿啊嗱，唉，肥乜鬼啊！啊，係喎，呢一間個肉咧，頭先我話中記都叫腍嘅啦，佢仲要腍啲，唔多啲啲，係啊，呢間都唔錯。味香園。味道 OK，質感麻麻。我聽完你呢個咧，我就想食。點解你好似個個形容詞都係咁嘅？你呢個搖人，即係嗰個相㗎。呢邊啊，我唔想費事睇到佢眼都花，唔得，又唔得，太瘦啊！又好瘦。唔得。其實叉燒鋪而家係咪聽到賣好多瘦叉俾人㗎？係咪個個都要瘦叉啊？臭臭。我真係問佢攞啲半肥瘦都冇一間俾到我。係咩？係啊，我有幾間已經係好早去晨早去。唔係而家啲豬冇肥豬嘅，只有瘦豬啊？唔係啩？好啦，輪到唔俾買半磅嘅味香園燒肉，哇幾鬼多！哦，佢啲色水又幾靚喎，冇你真係唔好話佢喎，仲楞住啲肥，好靚喎嚿嘢，有煙出喎！哇喂，唔係講笑，即刻食一嚿先。如果要比咧，佢仲好似個中記，仲香啊嚿肉，同埋好 juicy 啊，好多肉汁仲喺個口度，即係溶地化嗰嚿肉，可能又有啲肥楞住咧，幾好食啊！我突然唔知點形容啊！每一啖我而家都想嘔。你講多一次，我而家每一啖都想嘔。唔好食啊！嚇，唔知我係食得太多唔同唔同地方咧，覺得呢個好似好點啊？嗰邊有咗新記嗰個咧，食緊煲湯瘦肉。哦，死啦！我好擔心，其實喺車即刻食同撈咗翻嚟焗一焗佢又有啲唔一樣。算得唔得？咁冇辦法啦。呢個咧係大都會商場，即係Steeles 咧，好近大教堂嗰度咧。咁咧個 food court 裏面有間坤記燒臘，我哋試一試。我哋而家食下啦，我同佢講話要肥啊，係果然係有個喎。佢有用心聽你講㗎。係啊，佢真係聽我講喎，佢揀咗條半肥瘦啊。佢仲問你呢條得唔得？係啊，
好，我哋試一試啊！因為冇人排隊啊，所以有時間理你啊。嗯，佢燒得好食喎，但係同埋睇你個樣，食多嚿先。哇，正啊呢個！真係半肥瘦喎。其實依間都幾好食啊，不過肉地咧就冇頭先咀香園同埋中記咧咁有肉香。燒肉的話咧，睇過色水又冇頭先咁靚啊，嗬。個皮好似冇咁脆喎，望落。望下食咗先知啊！嗱，佢呢一個肥咧，見唔見到啊？頭先咧個阿錦香佢幫我切鬼咗啊！好，而家試下先。哎呀，甩咗！呢個時候好需要一杯白蘭地，同埋一個牙籤啊！唔該。呢個唔好食。咩出咗咩事啊？豬肉啊，個皮都係一般。坤記，好自己夾啊！燒肉，好，我唔客氣啦。好食啊！啲皮好嘅，起碼有啪啪聲，即係都脆嗰種感覺。因為我翻熱咗啊嘛。個皮脆咯，但係有啲硬，有啲乾嘅。關唔關我翻熱事啊？唔知唔係，本身你知啲皮乾，係佢係脆，但係佢係乾。個肉乾身啊，佢覺得。下面嗰個位乾身啫嘛。係咩？反而我覺得個肉唔係好乾身 OK 喎，但係個肉我覺得 OK。OK，起碼都水潤，都點解洗頭水講水潤呢個燒肉，有人讚佢水潤。三和燒樓啊！冇人識㗎啦，冇人識啊！三和燒樓喺多倫多咧有故事嘅，因為咧我記得幾十年前咧，我本人幾廿歲啊，幾十年前咧啱啱嚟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咁啊啲人咧都好，香港人好多時會去三和嗰度食宵夜，因為佢係開得好夜嘅。搭完夜機翻嚟嗰啲人咧，第一時間就會嚟三和嗰度食個宵夜㗎啦，先翻屋企。我都記得啊，我都有啊，都有，大家可能嚟得耐嗰啲都有呢一個經驗㗎啦。咁啊，所以睇下佢而家啲燒味仲好唔好食啦。因為而家多咗好多啦，以前就話少啫。咁啊，好啦，而家試下佢嗰啲水準保唔保持到啦。半肥餸我肥叉嚇，佢都冇俾我。呢度有一嚿好似肥叉半肥嘅。好薄啊！佢切得點解咧？點解要咁薄咧？佢把刀好利，等你食多啲咯。即係厚厚地有嚼頭啊嘛。好，試下先。傳説中嘅三和啊！好食喎，唔甜又唔鹹，適中，好香啊！佢叉燒汁，呢個最甜好快最甜係咪啊？係啊，又唔係好甜，但係咁多個蘇花最甜。可能我嗰塊特別薄嗰塊啊。我知佢點解要切到咁薄啊，因為佢一厚少少佢就柴皮㗎啦，佢係要咁薄先 OK。攞三和燒肉嗰啲顏色就嗱，我一見到啲肉咧有呢啲色或者呢一個咁嘅感覺咧，我一般啊。咩感覺？咩色啊？好似唔好嘅豬肉嘅，次次見親呢個顏色咧，夾落口咧，好揦嘢㗎。點啊你？好似將一嚿瘦肉燒咗咁啊！哇，個皮唔得，唔夠化，佢唔夠燒肉嗰個扎針嗰個鬆化炸即係燒肉皮，好實啊！嗱，我俾你睇下呢個皮，見唔見到啊？唔夠，根本就唔化，平面嘅，唉。點啊？你個 3D 嘅皮係嘛？係啊，3D 啊，唔係 2D 啊，唔得。點啊，三和？個皮好似食牛肉乾咁啊，需要牛肉乾啊，牛肉乾咬得香，好嚼，即係嚼好耐韌啊。
咁韌咯個皮，係啊，又薄皮又唔喎，脆又唔脆啊！係咯。吞咗啊？咁梗係吞啦。頭先你記唔唔係記得？哇，夠肉好嘢啊！好鹹啊！咩啊？你食咗嚿肉咬生？唔到咁仲有嚿肉。咩啊？好啊！依間堂下 Silver Star Noville 嗰度咧，叫佢俾半磅啊！佢而家係1磅多出有多啊！真係完全呃俾你啦。好啦，燒肉點啊？佢話咧係古法炮仔，馳名江門咁喎。試下呢個皮先，個皮係 OK 嘅睇落。3D 㗎係嘛？好食，個皮好食，燒肉，揀嚿點樣咧？賴肥啦，點講啊？個肉地啊 OK 喎，好鬼腍喎，一夾就知啦。練下。係啊，嚇唔實啊！啊！喂，哇！最香啊！啲豬肉味最香啊！呢間啊蘇花，唔係好鹹，唔乸嘴啊！頭先有一間咧鹹到咧乸喉乸舌咁啊，唔差喎。你陳皮咁樣，我點夾啫？個皮 O 咁 K。你攞塊啱你嘅皮啦，我最多唔介意你。個皮好正啊，又唔韌，佢寫住咩？佢真係脆。佢話咩古法炮製江門馳名啊！皮而不漏。呢個真係要個皮好食㗎喂。係啊，好你香啊！快啲試啊！快啲試。我試咗啦，好香啊！似香港燒肉味啊！喂，乳豬係咩？係哦，咁我而家又要試翻一個咯喎。你咁講，叉燒好香喎、喂，唔係講笑喎，熱嘅喎。嗱，頭先咁多間燒臘鋪咧，啲嘢咧係暖嘅啫，有陣時咧甚至乎係凍嘅。我都特登即刻買出嚟喺車度食一轉㗎啦。揀一嚿肥瘦均勻嘅先，有煙㗎。味道啱啱好啊，又係啊，唔甜唔鹹，即係唔係過濃啊，同埋佢個肉地係好嘅。我食多個先，呢個肉仔又係啦，比較腍嘅肉啊，好食，呢個好食。淨係要俾多過1磅你。係啊，佢就呃俾我嗰度有啲唔開心咯。好彩佢好食啫，咁啊好啦，但係補翻數啦。望落去我覺得吸引嘅，我唔係好望落去都幾水潤嘅，都係講噶啦。望落去 O K 喎。O K 唔錯，即刻 O K 舉起個喎。手指公。望落去差嘅喎，食落 O K 喎。係啊，你好似楊過咁啊，有條頭髮但扮住眼啊！呢度咧係3833 Midland 啊！上次食腸粉咧話嚟食腸粉閂晒門，而家好啦，早咗少少嚟啲嗰啲叫做燒臘鋪仲開，有3間啊呢度，一間咧就叫新新，一間咧係光頭佬，另一間咧銀湖。頭先光頭佬點樣對你啊？講下。咪係影嗰陣時啊，俾佢鬧咯，佢話冇辦法啦。哇，好凍啊！哇，好硬啊！使唔使攣啊？等你冇陣，事啊嘛？我咬唔到。咁係因為我哋等得耐，揦住袋嘢出嚟喂，凍咁佢啱啱你抱我出嚟，唔係咁凍啊！望多次。唔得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因為佢鬧我啫，佢我食到有一個怪豬味啊！哦，cheap 豬。光頭佬，冇乜味，但係咧，我啱啱我呢個係分配得好好嘅，唔好味啊！係冇味嘅，唔係冇味啊，光頭佬唔好啊！好韌啊個皮，好似食翻口膠咁。唔係啊，唔係喎有豬味。係佢豬味好差，但係
佢個皮又脆喎，我咁呢個脆咁啊！啱呢個唔我嗰個脆，但係成陣豬味啊！唔得啊！我都再喺度教我。咁叉燒咧，比起頭先嗰啲咧，佢有一種腍到係溶咗咁嘅感覺，但係咧就冇嚼口嘅，即係一咬落去咧就化咗，係啦。肉真係啲都係嗰啲豬肉。佢真係好平啊！係啊，實嗱兩樣加埋，我都唔知啊，磅零啦，11個半，唔俾單又剩啦，我飯團佢俾人鬧到睇唔到幾多錢啊！嗱，色澤一定唔吸引㗎啦，個樣好似攤咗喺度好係啦，耐咁咯。點啊？我好驚。佢肉質又唔差喎，個味就順適。我驚我食唔到其他。佢個豬味唔得啊，越嗒越有陣怪豬味啊！係啊，光頭佬有怪豬味。係啊，有啲叉燒係唔得㗎。試下呢個燒肉先，睇落好靚啊！佢嗰啲香料咧好特別出嚟啊！嗰個味唔止得啊 Richmond Hill 嗰啲啦，死鹹香料呢間係最香啊！可能啲五香粉嗰啲咁嘅嘢，食多嚿先。肉就一般，冇肉香，所以啲香料勝過啲肉啊。個皮咧一般啊嚇，一般啊。我諗係因為好凍啊呢嚿嘢已經。我啱啱喺鋪頭出嚟都咁凍，我都唔知做乜鬼。但係好多人排隊㗎，明明點解咁凍嘅咧？好下就出晒煙。啊，同下出晒煙。叉燒嚟個。又唔得啊！冇肉味，點解咧？咪啲豬出咗事啊！近排嚇？點解冇肉味啊？得叉燒汁味啊！為咗再試驗一下，我飲咗啖水。點解呢個叉燒會冇味嘅咧？唔多相信啊嘛！再嚟過，係冇味啊！點都有啲甜味㗎。甜咯。咁你食一嚿肉加糖都甜㗎，但係冇肉香嗰下怪嘛。豬蛋點啊你？係咪幫忙？生津。新叉燒，新叉燒，半肥瘦叉燒。好陰公啊！頭先人撲親啊！哎呀，撲住街咁樣。好硬啊啲肉，糾正一下，唔係好硬，係比較柴啫，即係乾身啊。叉燒味甜啦，其實就唔係好差。嗱，望下呢個肉地啊，見唔見到呢一種肉地啊？係啦，係咪啊？咁咯，好，同埋佢又係凍㗎，唔係話好暖。唔好老禮啊！你個魔一個俾人鬧一個 PK。係咯，好試下佢個燒肉先，好香，打開香嘅，就依嚿啦。食得多，我都成嚿叉燒咁樣啦。個皮做得好唔錯喎，個肉好硬啊！呢間嘢啲豬比較乾，咁鬼乾身嘅，點解咧？照得耐啊個櫃度。真係乾喎，兩樣嘢都乾喎，得個鹹字啦，一般啦。呢個比較冷門㗎嚇，係親人介紹㗎。喺鴻福咧，Finch Midland嗰度咧，隔離嘅燒臘鋪叫我嚟試下㗎。好，嘿，鴻福酒家隔離嘅燒臘鋪啊，話半磅就係半磅啊，唔多唔少，同埋真係半肥瘦㗎，佢可能應該都凍咗啦。
而家試下先，凍啊！好食，凍咗都好食。形容下。點解咧？嗰啲肉唔係話溶咗嗰種化，又唔係話好實咁樣嗰啲肉，實篤篤嗰啲肉地啊！我試多一個先。佢個叉燒好食喎。食兩嘢咧，就覺得佢鹹嗰啲頗鹹，但係個味係好食嘅。有禮貌，均張張單。係啊，即均均真，你要幾多稱幾多咯。哎呀，阿師傅佢咧切完燒肉之後咧，將個皮逐片切完再鋪翻喺度㗎。我睇住佢切啊頭先。咁佢真係冇咗肥肉啊又。佢有肥肉喎，但係佢係好似啲酒樓擺款咁樣咧。哦。好，我試下呢個皮先。free 唔 free 啲啊？好 free 啲喎，睇嚟你個樣。好食，香啊！因為有啲燶燶地又呢個豬肉啦，豬肉夾落去又腍嘅，唔係話好實，好重啊！燒烤味啊！喂，呢個好食啊！個豬味咧？靚豬味好豬一隻，跟住咧佢啲爐火味咧比較香啊，唔係好重嗰啲醃料味啊，亦都唔係話太鹹，好食啊！呢間值得推介。好，最後一站啦，龍騰燒味啊，喺呢一個中城商場 Milling and Shepherd 半肥瘦燒肉。佢咧已經差唔多打烊啦，問佢有冇半肥瘦叉燒，已經冇啦。燒肉就有，皮好食，個肉都好食，好味喎。因為又唔係話好鹹，唔係好甜，又唔係好適中。香料咧就欠奉，即係唔係話好出眾啊。但係整體嚟講咬口係好嘅，同埋咧，如果含住喺嘴咧，就冇嗰種豬腸味啊，豬嘅農場嘅味啊，好紅嘅叉燒啊！佢咧話已經賣晒啦，得翻瘦叉，我都叫佢照要啦，試味啦，好瘦，好重嘅蜜汁味或者糖霜啊！即係太甜啦。好甜啊，同埋可能因為又瘦又凍嘅關係啦，個雞好似有啲玫瑰露嘅味啊！我記得咧，我喺上網 search 過關於叉燒，因為知道今日嚟食啦，就了解咗啲師傅用咩嚟醃叉燒。玫瑰露係其中一樣咧，會經常出現喺醃叉燒醬料嗰度，啲師傅會用，好似有少少玫瑰露味咁，幾香喎！唔錯，幾好食，但係好可惜佢係又凍又乾柴啊！呢一盒，到尾咧，龍騰個叉燒喺個口嗰度再徘徊多一陣嗰陣時咧，就覺得佢鹹啊，因為開始個脷嗰啲鹹味浮現咧，就揦條脷啦。玫瑰露香仲有嘅。